各位美麗敬福音堂嘅弟兄姊妹，各位好朋友，主內平安。感謝上帝俾到我哋今日一個風和日麗、陽光普照嘅主日，嚟到敬拜呢一位創造天地萬物嘅神。啲雪褸開始收翻入籠啦，係嘛？仲有冇人着雪褸啊？今日你仲有啊？真係，哎呀！我哋咧為咗今日咁好嘅天氣，俾啲掌聲我哋嘅神好嘛？我哋今日嘅天氣係非常之好，但係近呢幾個月咧，我哋美國同我哋加拿大嘅關係就烏雲密佈啦。本來我哋兩兄弟係嘛，我哋係契細佬，契咗咁多年啦嚇，本來都幾好噶，係咪啊？咁啊，大家一齊有 free trade 又自由來往啊！唔知點解啊，侵上到場咧，突然之間哇喺搞到我哋咧風聲鶴唳，係咪大家都驚驚地啊？而家都好驚啊！哇！真係唔知點解咧。以前我哋合作，大家一齊，美國又係我大佬，我又去細佬，去嘅時候買嘢翻嚟又唔係簡簡單單，而家又要俾稅。我問下大家，若果你要送阿侵一句説話，你要俾一句咩説話佢啊？近日我哋加拿大人好有膽喎嚇，即係我哋做加拿大啊，我唔做咁一州喎。如果你俾一句説話俾阿侵，佢聽唔到㗎，你而家講啫，唔使驚 ，OK？ 你俾一句咩説話佢啊？不知所謂啊，放馬過來啊！你加稅我 cut 電係嘛？啊！我哋而家咧，我哋啲政客都係咁喎嚇，我哋嘅省長好犀利喎，你唔好喐我啊，我喐你啊咁樣。若果我哋能夠送一句中國人智慧嘅説話，你估咩説話咧？我覺得咧就係我哋中國人好有智慧。我哋中國人話咩咧？團結就係力量，係咪啊？一齊講一次，團結就係力量，合作就會成功，合作就會成功。同唔同意啊？同唔同意啊？同意啊！俾掌聲先。唔夠大聲啊！再大聲啲。冇錯，團結先至係力量，合作先至有成功。今時今日嘅國家都係各為其主，為我哋自己。但係喺神國裏邊咧，我哋唔係咁睇嘢。喺神國裏邊咧，我哋唔係學其他嘅政客嚟到領導佢哋自己國家一樣，因為我哋嘅國係上帝嘅國。嗱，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個題目咧，就係團結一心完成主嘅使命。嗱，今日咧好想介紹一啲好嘢俾大家，特別我哋福音堂咧係有一個好寬敞嘅心嘅，係咪啊？阿文太係咪啊？梗係啦。嗱，我記得咧，我哋而家我哋萬民福音堂咧都係租用學校嘅，咁好多謝貴教會嘅執事長老啦，麥振榮牧師啦，杜牧師咧就經常幫助我哋。你知唔知我哋成日借你個堂用㗎？知唔知啊？我冇整污糟㗎，係咪？嗱，嚟緊4月4號咧，我哋又有一個兒童節，又借用你哋嘅教會，因為我哋教會好多家庭啊，好多小朋友啊、青年人，所以搞親啲大型聚會咧，就要有個 gym，又要個廚房咁樣嚇。咁所以咧，過往即係多謝阿 Vivian 啦，即係特別好合作俾我哋用。我哋覺得福音堂或者我哋教會就有咁嘅心嚟到一齊喺神嘅角度度一齊嘅嚟到合作。但係唔單單喺教會裏邊，更加教會點樣同機構一齊合作，以致神嘅使命推進得更加嘅快咧咁。嗱，今日有啲好嘢介紹俾大家。OK， 今日介紹一個機構俾大家叫 Compassion Canada。OK， 有冇人聽過呢個機構？聽過舉手。冇舉手，冇聽過係正常嘅，因為過往70幾年佢哋都冇喺環教去宣傳。OK， 嗱，呢個機構咧中文叫做咧基督憐愛使團。嗱，我好想俾大家睇睇佢條短片先，咁之後我就講下過往呢幾年裏邊我點樣認識你機構，又覺得佢點樣能夠喺教會嘅合作裏邊能夠完成主嘅使命，好嘛？嗱，我哋阿 Ken 幫我去條片先嚇。Compassion is working around the world to release children from poverty in Jesus' name. But how exactly does it work? Well, to begin with, we love Jesus, we love the church, and we love children. Everything we do flows from there. Compassion partners with more than 8,000 churches worldwide,
churches who are already ministering to families living in poverty. The staff and volunteers at these churches know the needs in their communities because they live there too. Compassion staff get to know these churches and talk with them about how we can complement what they're already doing. We offer training, financial resources, and curriculum to help expand and deepen their impact. These partner churches then reach out to families in their communities, inviting children to be part of what we call a child development center. Activities at the center are designed to encourage physical, mental, social, emotional, and spiritual growth. Many of these churches start at the earliest stages of development, coming alongside pregnant moms to help them have a healthy pregnancy and delivery. Staff from the center visit new caregivers and their babies at home to check on their health and equip them with the resources they need to thrive. As children get older, they attend activities at the Child Development Center. Staff and tutors there get to know children personally and help them through challenges at school and at home. As children become teenagers, they learn skills that will help them be successful in life, like vocational skills and how to have healthy relationships. Churches also support parents and caregivers to improve stability at home. They may offer classes that promote literacy, healthy discipline, and skills to earn an income. Churches also identify specific problems that hinder child development and work with compassion on solutions like sourcing clean water, providing mosquito nets, building latrines, and constructing classrooms at the church. All community activities vary from church to church because the challenges are unique to each community. When children in the program face urgent medical needs or their communities are affected by disaster, they don't have to wait for help. The church is already there, identifying needs and working to bring relief, recovery, and healing, all while carrying the message of eternal hope in Jesus. Throughout this journey, Compassion invites supporters to connect with what these churches are doing by investing in children's development financially and relationally. Together, we are a team that surrounds these children and youth. We invite you to join these churches as they help children become all that God has created them to be.基督憐愛使團呢一個嘅機構呢，其實佢所做嘅呢係好合乎聖經裏邊嘅教導。我哋睇翻剛才嗰段嘅經文呢，你睇到剛才耶穌基督係做咗一件好偉大嘅神蹟，但係呢個神蹟嘅背後呢，佢係反映咗有合作嘅精神。如果大家記得剛才嗰12節經文，我哋有幾個人物係嘛？咁呢有一個要被醫治嘅癱子係嘛？有一個會行神蹟嘅耶穌。咦，有人有需要，有可以行神蹟嘅神。但係點樣能夠讓呢兩個關係能夠貼合埋一齊呢？中間有4個人係嘛？有4個人。嗱，我哋就睇睇其實呢4個人呢係點樣能夠讓呢個人得醫治、神得榮耀。當中有4個嘅心。我今日嚟到呢，發覺你哋有啲嘢唔同，個樣差唔多嚇，你哋嚇呢個講台唔同咗，係咪？最近換㗎，我好幾年冇嚟過啊！以前木㗎嘛嚇，今日呢個講台咧設計得好正，前邊呢個十字架有個咩啊？有個心喎，知唔知啊？睇唔睇到？我睇到，咦？呢個好設計。其實今日我哋講到差傳，講到神嘅工作，一定要有心。我今日就同大家分享4個嘅心。喺呢4個心裏邊，我哋點樣能夠一齊同心嘅嚟到完成上帝嘅使命？第一樣嘢我哋睇到個心係咩呢？愛心。聖經話有人4個人啦，係嘛？帶住抬住一個人嚟見耶穌。我問大家，呢4個人同呢個癱子有咩關係啊？可能係親戚，可能係朋友，可能係同事，可能係隔離鄰舍，可能係啱啱識嘅朋友。無論點，呢4個人呢，佢哋願意抬呢個癱子嚟見耶穌喎。
的確有心啦，係咪？親戚都好啦嚇，哇抬你咁鬼重，唔知幾多磅噶嘛係嘛？300磅點抬啫係嘛？都有心嘅。原來 Compassion 呢個機構係點樣開始咧？唔係一個咧真係要組織一個咁嘅團體開始，係從一個愛心開始嘅。嗱，呢個機構咧已經有70幾年歷史喎，哇！咁喺主流教會裏邊咧，已經係相當即係白人嘅教會，特別美國教會好支持呢個機構。嘅起源係咩咧？遠啦，1952年出世未啊？我未出世。1952年嘅時候咧，有一個牧師喺芝加哥就去到即係韓國地方，當時打緊韓戰啦。OK， 即係唔係嗰套電影咁咧就見到好多嘅小朋友因為父母戰爭裏邊嘅傷亡而無家可歸。嗱，本來牧師咪講道咯，講完道咪走人啦。但係神咧就俾呢個牧師咧有個 compassion， 有個憐憫之心，覺得哇呢啲小朋友點咧？於是乎翻嚟之後，就同啲教會弟兄姊妹商量之下，就形成咗今時今日嘅 Compassion 憐憫使團呢個機構嚟到開始。原來當你有心嘅時候，你就完成咗上帝俾我哋第一個嘅使命，愛人嘅使命，係嘛？Compassion Canada 其實喺華人教會咧，都係最近呢幾年先聽到呢個名，係嘛？我都係最近呢幾年先聽呢個名嘅。咁我聽呢個名嘅時候咧，係因為咧有一次我個仔，我細仔咧，即係做咗一份工，突然間辭咗份工咧，咁就同我就問你做咩工啊？咁佢就同我講話，我而家去咗一個叫做 Compassion Canada。我初聽到好開心，以為政府工 Canada， 哇正我叻仔喎，我都 Compassion Canada， 即係做政府工喎。佢話 no 唔係政府工，我咩工啊？係慈善機構嘅工。我話咩嚟㗎？於是乎咧，佢就話俾我聽嗱，呢個咧好似 World Vision 咁樣，大家聽過 World Vision 啦係嘛？類似咁樣，專係幫助啲第三世界嘅小朋友，咁咧幫助佢哋讀書，幫助佢哋成長，然之後讓佢哋咧能夠認識耶穌基督咁。我話有啲咁嘅機構？我話唔，我係咪俾人呃啊你？我華人教會咁多年，我未聽過喎。咁我係我自己失敗啫，係咪？於是乎我就上網睇下，原來發覺原來個機構真係有翻70幾年歷史嘅喎。佢所服侍嘅國家咧，哇喺即係全世界都有嘅喎，中南美洲啊、第三世界啊，即係柬埔寨啊、越南都有佢哋嘅事工喺嗰度。再睇落去，咦唔簡單喎。咁咪算啦見到個仔都肯出去做下侍奉，咪感謝主啦，係嘛？跟然之後冇幾耐咧，華福有次 lunch 聚會，譚文君牧師咁就叫啲牧師去參加啲 lunch， 聽下佢啲華福異象。咁又係免費嘅，咁咪去啦，係咪？咁去到咧又因為免費啊嘛，又唔知邊個嚟啊嘛，咁自由坐喎。咁我去到嘅時候，我就遲咗咧，就中間有張台咧係冇人坐，冇人敢坐。咁我就特別，咁去到都冇啊，咁坐啦咁。坐低咧，隔離咧有一個後生仔，我唔識佢。咁佢又係同我咁上下嚟，又坐喺度。咁咪望一望我，佢話你係咪 Reverend Tam？ 我係啊。你係咪 Micah 嘅老豆啊？爸爸，我係啊，我哋咁知啊，你個樣好似佢啊咁。其實我仔個樣似我先啱。咁跟住佢話：哦呀，我係 Compassion 個同工啊。總之咧就好熱誠咁樣就話：哎呀，譚牧師，我咧就係有個有個團咧，專係招呼啲牧師咧去參觀下我哋啲機構，去中南美洲嘅地方。你嚟啦咁。我話唔係啊嘛，第一次見你咁熱誠。佢係啊，我而家就要邀請啲華人牧師認識我哋機構啊，唔使錢㗎。最緊要呢句唔使錢㗎，你嚟啦咁。咁啊聽咗佢講，咁啊翻咗去，諗咗一陣，係喎，點解呢個咁有意義嘅機構我唔識咧？又啱得咁幾華福聚會撞到呢個嘅後生仔同工，於是乎咧我就跟咗佢哋去咗 Dominican Republic， 我就開始認識呢個機構，我係咁樣認識呢個機構。咁我認識咗之後，我發覺哇！今日我哋華人教會做差傳，其實原來主流教會做咗好多係我哋唔知。原來從呢個嘅機構裏邊，我哋睇到耶穌嘅心腸。大家睇翻耶穌基督喺整個福音書裏邊，耶穌係做緊咩咧？耶穌係做緊一個 compassion， 一個愛人嘅事工啊！大家記得喺撒瑪利亞
井旁呢個撒瑪利亞婦人，係咪？晏晝嚟攞水，點解啊？哇！喺中東地方熱辣辣攞咩水啫？中東地方晏晝瞓覺啦，係咪？點解呢？冇乜人嚟攞水，耶穌特意喺井旁嚟到等佢。點解呢？因為知道呢個婦人內心裏邊係有好多嘅憂鬱，係有好多唔見得光嘅事。耶穌特意就係坐喺度等佢嚟，亦都話俾佢聽：我就係活水，你每日偷偷摸摸嚟攞水，攞完你都要再飲。但係今日你能夠認識我，我就係活水泉源。大家記得啦嚇。從嗰陣時裏邊，耶穌係憐憫一啲被忽略嘅人，係咪啊？耶穌唔單止憐憫一啲被忽略嘅人，耶穌更加憐憫一啲自以為好有知識嘅人。尼哥底母又係咁啊！唔知點解嚟見耶穌嘅人都係偷偷摸摸嘅，夜媽媽嚟見耶穌，點解啊？因為佢係法利賽人，佢識好多律法。哇！我見耶穌問耶穌嘢，咪好冇面。但係有啲嘢我又唔係好明啊。於是乎夜晚嚟見耶穌，耶穌一見到佢，佢都未問啫。佢未問耶穌問問題，耶穌已經知道佢心諗乜嘢。耶穌第一句説話：人若不重生，不能見神嘅國。哇！耶穌知道呢個人讀好多聖經，識好多律法，但係冇一個得救嘅把握。耶穌對於未得救嘅人充滿咗憐憫嘅心腸，於是乎就話俾佢聽：你要聖靈重生，係咪啊？佢唔明嘅咩叫重生。耶穌憐憫一啲唔認識真理嘅人。你再睇翻落去整卷嘅四福音裏邊講到耶穌，佢專係揾一啲喺社會裏邊被忽略嘅人。呢個病咗38年病患嘅人，係嘛？哇！真係坐喺度嚟到等呢個池水嚟到開動嘅時候，佢浸一浸落去，相傳傳說迷信話點一點啲水，第一個入去就好翻。大家聽過啦，係咪？哇！佢又知道自己好想好，於是乎佢喺度等，但係佢永遠都唔會第一個落到去。點解啊？因為佢行唔到啊嘛，係咪？就算真係好靈嘅話，你都做唔到。但係佢願意等38年喎。點解願意等38年啊？人生總有啲希望嘅。不過啲希望雖然係諗住係0% 嘅，我都要等。各位弟兄姊妹，今日第三世界好多人，佢哋喺嗰度其實佢所住嘅生活其實係冇乜希望，但係都喺度等緊咩呢？等緊一個機會。耶穌基督就知道就行埋去。如果大家你記得呢個記載，當佢行到埋去嘅時候，呢個病咗38年病患嘅人，識唔識耶穌啊？唔識耶穌。知唔知耶穌會醫佢啊？唔係好知。於是耶穌問佢第一句説話：你要痊癒麼？假如你係嗰個38年病患嘅人，知道耶穌可以行神蹟，你會點講啊？ Yes， 係咪啊？你睇翻聖經，呢個人點講？因為呢個人啊，第一佢坐喺度都唔知耶穌係邊個，第二未見過耶穌行神蹟，可能未聽過耶穌講道，唔識耶穌噶。佢回答耶穌嘅時候好冇禮貌噶，用我廣東話講啊，問啲多餘啦。我唔想傳語，我想坐喺度做乜啫？耶穌有冇咁樣話嬲啊？耶穌冇。耶穌知佢嘅心境，知佢嘅怨憤。耶穌話：嗱，你啲褥子起身。於是乎佢就起身，然之後佢先認識主。你明唔明我意思啊？今日好多人呢，喺身體裏邊有需要，喺佢嘅生活上，佢根本唔知道邊個係神，除非佢見到佢嘅生命能夠有一個嘅改變，佢知道哇，呢個改變原來唔係偶然，佢先知道呢個耶穌係神。各位弟兄姊妹，原來第一個心就係關心人嘅心。咁呢個嘅 Compassion Canada 咧，基督連愛使團咧，佢哋嘅組織咧係咁樣，佢特別係幫助小朋友18歲以下嘅小朋友，而佢哋咧嗰個嘅focus 好準確㗎，佢哋就唔係抌啲錢俾佢就算數，佢哋有4樣嘢。第一係發展佢哋嘅認知，即使咧第三世界嘅佢哋冇乜書讀啦，係嘛？即係佢要develop自己幫助佢哋發展自己嘅身體。你知咧，佢哋食得唔好咧，有陣時有殘疾啊、眼啊，或者發育啲唔正常，係嘛？係咁樣。第4咧，發展佢哋社交嗰個情緒。我哋今日現代人都有好多情緒問題啦。
嗰啲細路仔更加多情緒問題，父母離婚，有啲冇阿爸，有啲冇阿媽，有啲直情父母都冇，所以咧嗰啲情緒係即係好混亂嘅。第四，發展你嘅靈性啦，呢個最重要，呢個就係其中一樣佢同所有慈善機構唔同嘅地方。真正能夠發展靈性，幫助我哋靈性係咩？就係聖經，係嘛？你唔講聖經，你講好多嘅知識冇乜用。佢哋嘅機構就高舉就係呢一樣嘢，所以佢兒童嘅全人發展嘅計劃，咁我睇過嗱，其實係好詳盡嘅，幫我特別俾少少 headline大家睇下。第一，愛心；第二係咩咧？同心。聖經話用4個人抬嘅喎，4個人抬嚟㗎，係嘛？咁啊4個人啦，假如有4個人抬一個瞓唔到嘅，即係瞓喺度唔喐得嘅人，你會點抬啊？4個喺前邊得唔得啊？冇乜反應㗎嚇。4個後邊得唔得啊？咁應該點樣啊？係啊，最醒你啦！嗱，2個前面2個後邊係咪 ？Common sense 啊，2個前面2個後邊，帆布床都係咁樣啦。嗱，如果係咁嘅時候，我就問大家啦，2個喺前邊，2個喺後邊，佢哋要點樣咧？佢哋要合作先得㗎喎。你諗下係咪？嗰陣時啲路咧又高又低，係嘛？耶穌就嚟走啦，佢哋點啊？要衝到去，係嘛？衝到去，於是乎咧，你衝嘅時候要合作喎。如果前面嗰2個要係哇嗱嗱聲啦，快啲啦，耶穌走啦，後邊嗰2個使乜咁快啊？好攰啊咁。於是乎前面嗰2個就衝啊，後邊嗰2個慢吞吞，咁會點啊？會點啊？咁咪成個人碌落嚟咯，係咪？本來個毯子冇乜事嘅，俾你抬一抬都跌咗落嚟，不過唔緊要，都唔會痛嘅應該。嗱，嗰陣先我講就話呢4個人咧，第一個愛心，第二佢哋有個同心，佢有個合作精神先得。冇合作精神，你做唔到救呢個人，幫助呢人去耶穌面前，啱唔啱啊 ？OK。有個古仔咧，講到一個小學生啊，呢個小學生咧，真係平時咧就7點8點先起身啊。有一日咧，成個禮拜咧，唔知點解6點零就起身啦。點解咧？因為咧6點零鐘咧，唔知點解出邊咧就有人整馬路，好嘈。哇！啲人一早起身咧就嘈嘛，砰整啲地。於是乎呢個小學生咧忍唔住啊，次次望出望下，究竟點解咁嘈咧？發覺有人整路，咁啊見到咩咧？見到咧有2個阿叔咧喺度掘地啊！咁咧佢一個阿叔咧好勤力咁樣，即係用個鋤頭掘啊掘，好大力掘咗成個大窿，成堆泥喺隔離。另外個阿叔咧又好勤力咁樣，好快咁將個鏟將剛才掘出嚟個堆泥掹翻嚟個窿度。咁每隔10尺，呢個阿叔就掘咗個大窿。然之後呢個叔就好快將啲泥堆翻落去。哇！咁啊一路咁樣做嘅時候，呢個小學生唔係好明喎。哇！晨早起身，哇唔通咁樣做運動？哇！點解搞咁2個阿叔做乜嘢咧咁？於是乎翻學嘅時候經過條路，咁啊忍唔住就問呢2個阿叔：阿叔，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喂，點解你咁傻？掘咗個大窿咁辛苦，呢個阿叔又咁傻，將啲泥掹翻落去啊咁。呢2個阿叔就一彈起身就指住佢話：你冇亂講嘢啊！我咧公司請我翻嚟咧，淨係做掘窿嘅啫。我 job description 掘窿，公司請我翻嚟咧就淨係掹泥嘅啫。不過平時我哋開工3個人，今日種樹嗰個病咗，所以咧唔關我哋事。哇，係喎，佢翻嚟公司請佢就係掘窿嘅啫喎。你知加拿大人做嘢係咁噶啦嚇，一個人專做一樣嘢噶嘛係嘛？咁樣呢個就係掹泥嘅啫喎。種樹嗰個病咗，唔係我個 job description，你唔好告我。我問大家，呢2個叔基本上有冇做錯嘢啊？有冇做錯嘢啊？有冇做錯？冇做錯，喺邊做錯嘢啊？但係佢哋係有冇合作精神啊？冇。各位弟兄姊妹、各位朋友，今日我哋教會，我哋做我哋嘅本分冇問題。但係今日我哋教會喺神嘅國裏邊，我哋有冇個胸襟？因為神嘅國度，我哋有合作一齊做呢樣嘢咧。合作係成為呢個人得醫治，耶穌基督能夠醫佢，神得榮耀，呢個好重要嘅其中嘅行動。
唔單止有愛心，更加有個合作精神。咁呢個機構咧，其實咧就用3個 C 字啊 ，Compassion Counter 3個 C 字代表佢哋呢個機構嗰個嘅核心價值觀。第一 ，Christ 以耶穌基督為中心，基督教機構以耶穌為中心，以耶穌基督嘅大使命為中心。第二 C 就 Children， 以兒童為佢哋嘅侍奉對象，兒童耶穌基督叫兒童小朋友到佢面前嚟。第三 Church， 原來今日咧神俾個大使命係俾個邊啲咧？係俾個基督徒，係俾個教會。但係喺現代化嘅社會裏邊咧，有好多唔同叫做嘅機構。嗱，呢啲機構都係神國度裏邊興起嘅手臂，係嘛？或者我哋叫做一齊嘅合作伙伴。點樣讓呢啲嘅機構能夠透過教會嘅推動支持完成神嘅使命咧？嗱，呢個就係 CCC，OK？ 前面冇個 M 字啊，唔係 MCC，OK？ 係 CCC，OK？ 好清楚嘅，OK？ 嗱，呢個機構。咁我其實咧，我侍奉主都30幾年啦嚇。我其實一直以來咧，對於呢種嘅ministry 咧，一種叫做扶貧啊，或者叫做憐愛 ministry， 我係比較弱㗎，即係我人好似冇乜感情啊。我做過直堂，我做過機構。我係幾時開始神改變咗我咧？咁大概2019年啊，總之疫情之前咧，我就去咗愛基金嗰陣時，愛基金咧，張麗萍姊妹咧就即係安排咗加拿大一班嘅弟兄姊妹去咗中國。我去咗中國一笪地方咧，叫做大涼山自治區啊。大涼山咧係中國第4線城市，喺中國有好多線城市噶嘛，第1線上海、天津嗰啲咁樣啦，第2、第3、第4線，即係貧窮嘅城市。貧窮城市咧，呢個城市咧就係專係俾啲少數民族喺度住。咁我哋去到做咩咧？其實就係去到做主持一個叫做福音營啦，或者叫快樂營啦，就唔可以講福音呢個字。咁啊，同一間學校裏邊，同啲小朋友，大部分小朋友都係少數民族嘅人。呢啲少數民族因為住喺山區啊，所以佢住埋宿舍嘅。咁啊，去到咧，除咗係同我哋做一啲所謂嘅 program 之外咧，咁啊有機會就要係嘛探訪我哋屋企人啊咁樣。咁啊有一次去探咧，就係呢個家庭裏邊呢個小學生。咁咧嗱，呢條路係咁樣嘅喎，條路係咁樣啊。我哋咧差唔多個幾鐘頭車去到山腳，咁然之後咧要上山啊，上山咧就要行45分鐘上山。行45分鐘上山唔緊要啊，但係要抬住啲米喎，要帶啲油喎，帶啲嘢去喎。好在咧有2個大陸嘅即係內地嘅弟兄幫手啊，好大隻㗎，抬住班米啊嘛。咁啊去咁啊行咗上去，住喺山頂呢度。咁咧去到佢屋企咧，我第一次知道乜嘢？中國人有句説話叫做家徒四壁，有冇聽過啊？你哋聽係聽得多，有冇見過家徒四壁啊？未見過咧，我見過。即係咁樣嘅，即係咧係屋企窗啊、漏水啊、一張床啊就咁攏咗喺度，就係咁樣啊！哇！即係我覺得咁其實透過呢一個咁樣嘅侍奉，我突然間覺得哇！原來世上有好多人咧，第一未聽過福音，第二原來係住喺一個咁貧窮嘅地方。咁啊呢家人好客氣啦，咁啊請我哋食嘢啦，咁佢哋就走地雞啊，嗰啲黑毛嘅走地雞拎出嚟嗰時候係生嘅，不過俾我哋食嗰時候梗係劏咗啦，係咪啊？咁咧就手地雞搞咗一大輪，搞2個幾鐘頭先煮好餐飯。咁啊，我哋就傾偈啲嘢咗。咁啊就係咁，我哋做牧師咧，知我係牧師啊嘛。牧師梗係醒你就係咁噶啦，係咪啊？雞髀咁懟俾你，一咬落去，我咬唔到，因為嗰啲係走地雞，啲肌肉係好硬。啲牙又唔好 ，OK， 好在俾一隻啫，另外一隻俾咗第2個。各位弟兄姊妹，原來咧，當你有愛心嚟到服侍嘅時候咧，你發覺啲人好appreciate，佢知道呢班係基督徒，佢知道呢班係外國人，知道係加拿大走嚟呢度揾佢哋。嗱，咁當然啦，呢個學校嘅校長係基督徒，咁啊透過我哋小詩歌，唔可以公開講啦。盼望咧，即係後來又習近平上台嘅時候就封咗啦，我哋就冇得去。
我從嗰陣時開始知道，哇！原來有一種嘅侍奉係需要用愛心開始，從嗰陣時開始。第三，我睇翻呢個嘅整個嘅神蹟咧，愛心、同心、信心。我哋一齊讀一讀，佢點樣完成咗呢個使命啊？我哋一齊讀啊！耶穌見他們的信心，就對癱子說：小子，你的罪赦了。信心，邊個嘅信心？邊個信心？癱子嘅信心，仲有咧，他們的信心，即是話，他們呢班人可能係最得閒到嗰4個人啦。如果唔係佢諗住，耶穌醫唔好嘅，你抬唔抬佢啊？耶穌醫唔好，你會唔會辛苦抬啊？你唔會啊，係咪？起碼嗰4個人有信心。嗱，癱子有冇信心我唔知，可能有可能冇，可能話算啦，你橫掂我唔使喐，你抬我咪去咯咁，可能係咁嘅咋。但係無論點，見他們的信心，於是乎罪得赦免，病得醫治。各位弟兄姊妹，信心。今日我哋做呢啲工作，好多人就會問：究竟有冇果效？究竟係咪一定得？俾咗錢啊，會唔會去晒嗰啲行政費？你明唔明啊？俾咗錢會唔會咧？俾嗰啲俾人貪咗去？嗱，我哋都有好多呢啲，冇辦法。有時咧，我哋因為呢個社會太複雜，係嘛？特別好多KK 園啊嗰啲咁嘅詐騙案，即係我哋都驚驚地係嘛啊？咁我哋就要了解呢個機構所做嘅嘢，信心就成為我哋今日大行動嘅開始。我對呢個機構咧開始嘅時候咧，我都係即係我持望咁耐啊嘛，真係未聽過啊嘛，驚驚地啊嘛。咁我就睇，咁啊又比較一下即係同類型嘅機構啊。咁後來咧我就覺得唔單止睇啦，我咪話我要即係要親身去下嘅。咁嗰個以前嗰個 Compassion 嗰位嘅同工咧就好想我去，咁啊於是乎佢咁熱情底下，我就同咗20幾個叫做主流教會嘅一啲嘅牧師啦，Mission Committee 嘅 Chair 就去咗 Dominican Republic 2年幾3年前啊。我去到嘅時候，呢一度咧佢哋咧原來 Dominican Republic 係其中一個佢哋嘅一個地區嘅啫，佢每個地方都有一啲嘅佢哋嘅 head office。呢個已經有50年歷史啦。OK， 咁有機會嚟到同佢哋嘅交流啦。咁呢都係佢哋啲牧師啦。咁佢哋啲教會咧，其實就係好似我哋香港70年代、80年代咁木屋區咁樣即係個坪咁樣。咁我睇到佢哋真係咧，原來咧佢哋有心但係冇資源。呢個機構咧透過外國嘅弟兄姊妹嘅資源咧，嚟到幫助佢哋做一啲嘅訓練，做一啲嘅培訓，同埋請一啲嘅當地嘅義工，都要俾翻少少錢嘅，嚟到服侍嗰啲嘅after school 嘅小朋友咁樣。咁呢個咧，呢個Tony 叫做呢個 Tony 咧，就係當年細個嘅時候，佢俾呢個機構助養，以至能夠完成咗學業，完成咗大學，出咗去做專業。後來神感動佢翻嚟呢個機構裏邊做嗰個機構嘅 CEO， 嗰個總幹事。咁我同佢交流啦，好開心㗎佢哋好開心㗎。啲黑人咧唔知就係特別開心㗎。因為你見到咧啲牙好白噶嘛，個笑親就哇好似賣牙膏咁樣，個個都係咁樣啊。OK， 咁我成個機構咧大概有80人嘅，都唔少㗎。因為佢哋喺好多地方咧嚟到訓練啲傳道人。咁啊有2層高，我就去睇佢哋做啲嘢，有系統。即係我就諗，即係哇一個機構喺呢幾 Dominican Republic 即係第3世界裏邊都做到咁樣，唔錯。有 accountability， 即係有一個交代。咁有機會又探訪一下佢哋，即係服侍嗰啲小朋友咧。通常咁樣，嗰啲小朋友咧就係返上晝下晝就冇噶啦，咁喺街走噶啦。喺街走咧，啲父母做工或者父母唔喺度咧，就俾啲壞人咧，即係好似我哋香港徙置區咁樣啊，俾人踢入黑社會咁樣咧。你冇俾人踢入過啊？你係嘛？因為係嘛？細個嗰陣時你有啦係嘛？即係你俾人恰啦咁樣，或者俾人拐帶啦，啲細細女俾人即係蝦啦等等。咁佢哋咧就佢哋間教會就開放，有啲叫做即係補習活動籃球等等，即係好似小童群益會啊。即係我一諗翻我細個嘅時候嗰啲小童群會，即係嗰個年代啊，有冇去小童群益會㗎呢度？你問咁後生係嘛
我哋一定去過呢啲咁嘅地方啦，係咪？即係免費，就係類似咁樣樣。咁啲朋友，咁咧佢哋咧我見佢哋咧就係排啲福咁樣啦。啲小朋友咧，咁佢一個個班一個班咧，佢哋有啲 snack 俾佢哋食嘅。食嘅時候咧，佢哋就會一齊祈禱。咁或者嗰個老師咧就會讀一節金句。咁係講西班牙文。咁啊，我哋全程咧有4-5個幫我哋翻譯嘅，即係學生。呢啲學生曾經都俾佢哋助養過嘅，所以佢翻嚟做義工幫我哋。咁啊英文西班牙文，英文西班牙文。咁你睇到嗱，我哋去探啦，佢哋啲地方似唔似我哋香港70年80年代住嗰啲木屋區啊？有冇人住過木屋區啊？香港老虎岩嗰啲啊，有冇住過啊？驚咩啫？舉高啲啊嘛！而家好難住㗎啦，你想住都冇得住啊！你真係，即係咧，我住過㗎，我住過木屋區，所以我感受哇，就呢啲屋啊，仲差過我以前嗰間啊！真係啊！你知嗰度熱㗎嘛？起碼熱過香港啦，鐵皮屋嚟㗎嘛，真係好似蒸籠咁啊！唔係講笑 ，OK？ 你睇嗰啲地方係咪？咁我就諗下，哇！喺嗰啲地方有神興起嘅教會，佢有心做一種叫做愛心嘅侍奉，但係冇資源。咁呢啲資源邊度嚟咧？就係從美國、加拿大、歐洲好多地方 compassion 有呢個愛心嚟到做。於是乎我就即係探咗啦，各樣啦，我就更加深入理解。咁啊，後來咧佢哋嘅負責人咧同我講話，譚牧師啊，佢話我成個 Ontario 即係嗰陣時啊，佢有英文嘅人。牧者幫佢哋到promote 或者嘅介紹俾教會，但係佢哋冇廣東話，連一個也沒有。咁佢完之後話：譚牧師，你可唔可以做我哋 compassion 嘅愛心大使義工嚟嘅啫？咁我做機構做咗咁多年啦，其實我都唔係好想再做機構。不過話我一個廣東話都冇。於是乎我同我教會嘅執事會講，我話教會俾我。可以一年有5次代表 compassion， 即係今次係第一次啦。今次係咪第2次啦？今次係嘛？即係今年嘅第2次嚟到同教會講呢個機構，讓我哋華人教會喺呢個嘅神祝福嘅事工上嚟到參與 Compassion Canada。咁我哋嘅做法就係咁樣啦。佢哋直接咧第一種做法咧，你可以每個月助養，即係一個小朋友，好似 World Vision 咁啊，49蚊一個。咁我哋教會咧，感謝神啊！呢幾年咧，我投入咗之後，我介紹俾教會幾次啦。今日我哋教會個姊妹有個 Jenny 啊喺度啊 ，OK， 唔使俾掌聲佢嘅，佢今日路過嘅啫。咁啊嗱，咁佢呢個可以證明啦。我哋教會咧前後咧，而家助養咗51個小朋友。咁我哋鼓勵教會點樣做咧？嗱，你知經濟唔係太好啦，一個家庭一個可能就困難啲啦。其實我哋鼓勵3個家庭、4個家庭助養一個。個意思係咩咧？你可以大家彼此代禱，同埋咧佢哋好犀利嘅，佢哋嗰啲即係成日通訊俾你咧，你可以寫翻啲嘢俾個小朋友嘅。咁我自己都助養咗2個，呢2個。咁咧就佢寄嘢嚟咧係西班牙文，不過翻嚟就英文。你寫翻英文俾佢玩俾你聽。咁咧原來有啲西人咧，即係做得好好嘅，一路咧10年8年咁樣做咧，就然之後佢哋大個又去探佢哋咁樣樣。咁我又鼓勵教啲小組咧，你知道教會有小組噶嘛？譬如話10零20個小組，一個小組可能助養2個。個意思就係大家一齊為佢哋祈禱啊。OK， 你知寫信都要時間㗎嘛，咁弟兄姊妹可以參與。咁我覺得幾有意思喎。原來今日我哋華人教會推動出愛傳咧，好多時都係少數嘅人能夠參與。但係我哋點樣能夠喺呢個嘅侍奉嘅心裏邊一齊廣泛啲，係咪啊？即係人人都可以參與呢種有愛心嘅侍奉咧，咁樣用信心嚟到助養。咁當然啦，去到18歲咧就完㗎啦。但係中間你話各樣嘅情況，我想停都冇問題嘅佢哋。咁佢咧一完咗之後咧，後邊有張台咧，有啲嘅佢哋嘅 compassion 嘅義工咧，就會幫助大家理解呢件事嚇。有句箴言係咁樣講我哋一齊讀啊嘛，1、2起。憐憫貧窮的，就是借給耶和華，他的善行耶和華必償還。憐憫貧窮人嘅就借錢俾邊個啊？俾神，神會唔會還啊？借錢俾 Donald Trump未必會還，總統都係假係嘛？借錢俾神一定有得還。有個古仔咧講到咧喺呢個嘅西藏高原咧，咁有2個嘅村民出去買，即係買啲食物翻去俾啲村民。咁買完之後咧就走啦。
咁樣攞住好多嘢孭住，兩個人孭住一大袋就翻去。點知咧？你知嗰度天氣咧，突然之間大風雪、狂風大雪，哇！突然之間行都行唔到，兩個人又好勉強咁樣，哇！逆風而上，咁啊勉強都行到啦咁。行下就見到有個人咧，即係暈低瞓咗喺地下，暈低喺地下，其中一個就話：哎呀，呢個人暈低喎，雖然唔識佢啫，不如我哋兩個夾手夾腳扶埋佢走啦咁。另外一個就話：孭住咁多嘢，我哋都唔掂啊，唔得啊！我唔扶啊，你自己搞啦。佢就自己行咗去。呢一個孭住好多嘢，再孭一個人孭唔到，於是乎我放低一啲買咗翻嚟嘅食物，我就孭住呢個受咗傷嘅朋友，一路行嘅時候，一路行，行到冇幾耐，行咗一段時間咧，見到剛才嗰個話唔肯扶呢個人嘅朋友，佢自己就凍咗喺度瞓低咗，係咪？咁佢又暈低，凍死咗。咁佢因為放低咗啲食物，孭住呢個人，咁因為行嘅時候已經好熱啊嘛，孭住呢個人又好熱啊嘛，兩個人身體產生熱力，結果咧佢就反而因為咁嘅緣故，兩個人就執翻條命翻去村嗰度。呢個故仔係講咩咧？當你幫助人嘅時候，其實有可能你幫咗你自己，係嘛？我哋剛才咪話嘅，團結就係咩話？力量，同心先至有成功。教會機構都一樣。最後，我哋唔單止有愛心，我哋又唔單止有同心，我哋又唔單止有個信心，做咩？有個智慧嘅心。嗱，一齊讀一讀，你點樣有智慧咧？咁樣嚇，一二起，因為人多不得近前，就把耶穌所住的房子拆了房頂，既拆通了，就把他連下啲垂下來，褥子都垂下來。嗱，咁你睇翻啦，當時咧聖經咧所講嘅就係耶穌好多人圍住講到啦，屋裏邊點入去啊？入唔到去，咁啊翻轉頭啦，唔翻轉頭，點解咧？一定要見到，因為錯咗啲機會，冇機會噶啦。唯一嘅機會點樣去啊？上屋頂，嗰啲屋頂咧又唔係我哋嗰啲，即係嗰啲石屎嗰啲啊，好似我哋中國嗰啲咧飛田走壁咧啊，嗰啲瓦片嗰啲掹開咪得啦嚇啊！我哋睇幕後邊睇得多啦。佢啲仲容易，可能啲草啊、啲木啊咁整成，拎開咗就擺落去。有冇智慧啊？有冇智慧啊？我問大家喺我哋嘅民族當中咁多嘅意大利人啊、法國人啊、英國人啊、中國人啊、猶太人啊，邊個民族人最聰明啊？邊啲人啊？猶太人啦，係嘛？即係神嘅選民啦。你睇好多專科係猶太人㗎。OK， 第二個聰明係咩啊？我哋咧，梗係你唔信啊？你唔信啊？我哋中國人好聰明㗎。一個電單車可以坐幾多人啊？一個電單車基本上喺加拿大坐2個人，喺越南坐3個人，喺柬埔寨坐4個人，仲可以托住碌蔗你得。我見過㗎，柬埔寨有啲係咁樣嚇。OK， 極其量5個人，你柬埔寨睇電單車前邊，呢個係中國裏邊北區北邊嘅地方所影到嘅相。呢個電單車坐幾多人啊？大家數下好唔好啊？啊，你同我數好唔好啊？中國人嚟㗎。OK， 1、2數啊，3、4、5、6、7、8、9，隔離可能有喎，balance 翻喎，係咪啊？呢個肥仔係咪？你有冇見過一個電單車坐10個人啊？邊個民族嘅人可以諗到呢樣嘢啊？大家講中國人。各位弟兄姊妹，我哋中國人好聰明嘅。我哋中國人話咩咧？世上無難事咩話？只怕哇！俾掌聲俾弟兄先。我最中意你啲反應啊，夠醒啊！真係㗎，我哋唔好話哎呀唔得嘅。嗰個牧師1952年去到戰場嗰度，哇！咁多細路仔喺度，我有愛心，唔好搞啦，點掂啊？翻到教會同執事講，俾人鬧咩？今時今日30幾年後，因為佢個事工，佢今日所能夠資助嘅細路超過10萬個喎，俾掌聲我哋神好嘛？各位弟兄姊妹，若果呢種嘅事工70幾年嚟啲繼續蒙恩嘅時候，
即是話神與佢哋同在。而我又覺得點解華人教會唔知道呢個事工？我哋唔係淨係開會，我哋睇到有果效嘅。我去嘅時候咧，佢哋揾啲以前助養過嘅即係嗰啲青年人咧，係結咗婚啦，分享佢哋嘅見證啊，佢恩語之聲分享見證。咁有啲分享話，我哋問佢：若果你當年冇俾助養，你會點？佢就話：若果當年冇呢個助養咧，我好有可能就好似隔離嗰個小朋友一樣，就係咧讀唔成書，走咗賣毒品。佢話：我今時今日結到婚，能夠喺嗰度有啲嘅專業，係因為呢個嘅機構，唔係一兩個講，係幾個一齊咁講。咁我就覺得咧，大家可以諗下。嗱，咁我因為想推動呢個事工咧，唔單我就鼓勵我哋教會上年2024年2024年嘅10月，我就鼓勵教會咧我哋其中一位嘅牧師咧，李牧師就帶隊20幾人去探訪翻我哋助養嘅其中一啲嘅小朋友。我助養唔係一個啊嘛，探訪其實當然唔啦，佢分散晒啦。咁啊，我哋去嗰個地方叫 Dominican Republic 咧，有冇去過度假？好爽嘅，好似墨西哥咁嘅 ，OK，all inclusive 嗰啲咧 ，OK，咁啊，我哋就自己問咗去邊個地點，喺嗰度自己安排咗食住啦。佢哋就安排2日，即係有啲車巴士啊，安排嚟到接我哋去嗰啲地方。咁都幾遠㗎，2個幾鐘頭車㗎，因為度假區同嗰啲貧民區唔同啊嘛。咁就佢就安排俾我哋探幾間唔同嘅教會，同嗰啲人交流。嗰20幾個弟兄姊妹翻嚟嘅就，佢哋諗住係。即係半退休嗰啲咧，即係好似你啲咁啊 ，OK， 即係唔係點使做嗰啲咧？10月份去，咁啊諗住橫掂都去旅行啦，咪去咯。去完翻嚟之後，發覺哇呢個旅行有意思，唔單止有度假，更加體會到原來神可以透過嗰度教會嘅人做一啲我哋華人教會，即係起碼北美華人教會做唔到嘅嘢，係咪好有意思啊？弟兄姊妹，今日我哋點樣喺神嘅角度裏邊嚟到成為蒙恩嘅教會咧？唔單止我哋喺呢度忠心，咁喺神嘅國裏邊，我哋點樣咧？我哋要同心嘅一齊完成主俾我哋嘅使命。最後講到埋呢個古仔我就完啦。有個小朋友咧，暑假嘅時候即係12、13歲，阿爸阿媽又話要出埠，所以就擁咗俾即係阿爺爺湊，擁咗爺爺湊咧，咁就爺爺住喺山區。咁就唔緊要啦，咁啊即係喺嗰度當係度暑假啦咁。咁啊呢個13、14歲嘅青年人咧，去到嘅時候咧，就住喺山上邊啊嘛。第一冇 WiFi， 哇已經嘈冤巴閉啦。哇第二咧冇晒小朋友。咁啊頭嗰2日 OK 嘅，捉下蝴蝶啊咁啊玩下。隔到第3日開始好悶啦。於是乎開始咧就同阿爺爺講：阿爺，做人冇意思，做人好悶。你話俾佢聽，做人有咩意思啊咁？於是乎咧，阿爺就同佢講：你想做人有意思啊？得嗱，你見到前面條河咧，嗱我條河咧有好多石頭啊嘛。嗱你想知咩意思咧？嗱你聽日攞嚿石頭去街市嗰度，企喺度唔好喐，人哋問你唔好出聲，你翻嚟又話俾佢聽做人咩意思啦咁。於是乎佢話：哦咁第二朝早攞住嚿石頭，咁啊落咗去街市嗰度。咁街市咧有個賣生果嘅，有個賣魚嘅，有賣豬嘅，有個賣菜嘅。咁啊企喺賣菜嘅賣菜婆隔離，企喺度唔好喐。咁咧有好多人買餸啦，買完餸之後，咦見到小朋友企喺度，拉住個石頭就問幾多錢啊？阿爺話唔出聲喎，唔出聲。幾多錢啊？佢舉高咁隻手，5蚊啊，唔出聲喎。於是乎呢個太太覺得咁啊5蚊都幾好啦，就俾咗5蚊去買個石頭。哇！呢個小朋友好開心啊，於是乎就衝翻去同阿爺，我知道做人嘅意思就係買石頭。阿爺話唔係，你諗得太簡單啦。嗱，你聽日再又同一時候拉住個石頭。嗱，今次咧你就唔好去街市啦，你今次咧就去 hotel， 去間 hotel 度，又係企喺度唔好喐。人哋問你，你就舉個5隻手指啦咁。於是乎有對新婚嘅夫婦度蜜月喺 hotel 出嚟，咁啊隻太太見到，哎呀有個石頭好靚喎，咁幾多錢啊？唔出聲，係咪賣㗎？舉咗5隻手指。於是乎同個老公仔啊，不如買翻去做我哋嘅結婚紀念啦咁。50蚊啊，俾咗50蚊佢，哇開心到彈起，哇又50蚊咯。於是乎有呢個，我知道啦，原來咧人生嘅目標就係組織買石頭隊，一齊買石頭。阿爺話唔係，你諗得太簡單啦。
於是乎阿爺話咩？你再一日俾多次機會你，你今次咧去咩咧？去一啲嘅古董店 antique store， 又係咁樣。咁有個老伯伯喺度行出嚟，佢同樣嘅攞住隻石頭唔出聲。幾多錢啊？係咪古董嚟㗎？我又唔出聲，唔出聲即係啦，係咪啊？咁啊，500蚊。佢今次話：我知點解啦，我要組織一間咧 free trade 公司，將你全個成間屋嘅石頭攞晒出去，成個嚟到發展嚟到賣。叻唔叻啊？呢個細路嚟，阿爺話唔係，最後嘅機會，你去苗絲林啊，即係博物館啊，博物館睇咩啊？咪睇石頭咯，係咪？於是我就企喺度，有個 professor， 有個教授出嚟，佢同樣嘅唔出聲。幾多錢啊？5隻手指。呢個 professor 話抵啊，5000蚊。呢個小朋友翻到之後，阿爺，我真係知道啦，人生一定係要買石頭，我唔會再讀書。阿爺同佢講，人生就好似有石頭一樣，係在乎你擺邊一個嘅 platform， 擺邊個平台。如果你嘅人生淨係擺街市咧，你係值5蚊。你日日掛住食嘢，日日掛住生活。如果你人生係淨係擺喺即係呢個嘅旅遊去hotel，你係值50蚊。你人生就係需要一啲嘅搜集 collection， 你最多係值500蚊。你人生追求學問，你最多值5000蚊。但係如果你嘅人生，你嘅資源擺喺耶穌基督裏邊，擺喺上帝裏邊，你個 platform 就係永恆。我盼望我哋福音堂嘅姊妹會，我哋都能夠喺呢個嘅大使命裏邊，神祝福嘅使命裏邊一齊嘅參與，讓無論我哋嘅愛心、信心、同心，都能夠成為神國裏邊嘅一個能夠貢獻嘅一間教會，好嘛？嗱，所以咧最後咧，我就想咧，後邊咧大家完咗之後咧，唔好咁快飲茶字 ，OK？ 咁啊出去睇下張台，你可以諗下，你會唔會話我都助養，試下助養一個，或者同隔離弟兄姊妹話，我哋3個夾埋助養一個，因為咧佢通訊裏邊咧，你會更加知道佢哋嗰個嘅機構嘅意義。OK？ 讓呢個嘅奉耶穌嘅呢個名，將兒童從貧窮中釋放出嚟，唔單止釋放佢哋嗰個嘅身體裏邊嗰個需要，係釋放佢哋靈命認識耶穌裏邊嗰個靈魂嘅拯救，好嘛？我盼望咧，我哋福音堂，我都希望能夠推動福音堂同埋個教會咧，能夠喺呢件義工喺呢件事上咧一齊嘅參與。我喺呢個機構咧，其實係義工嚟嘅啫。OK， 咁我就覺得，既然教會嘅執事都覺得呢個有意義，我就希望同我哋嘅教會環教一齊嘅推動，係嘛？好，讓我一齊嘅起立，我哋唱以下呢首詩歌《天國在人間》。讓呢首詩歌咧能夠話俾我哋聽，我哋嘅天國就喺我哋呢度能夠實踐。